衝擊喎，culture shock 喎。咁點呢？嗱，咁佢就話啦，佢發現香港人呢工作都好努力噶啦，但係內地嗰種努力嗰種拼嘅程度係另一個 level 喎。佢話啦，內地嘅人呢好少談呢個 work-life balance 嘅，咁啊普遍都認為啦，員工呢係必須為工作傾入大量嗰啲咁嘅時間心血啦，即係賭上人生啦，亦都顯示佢哋加班文化呢係好正常噶。呢啲我都知啦，全世界都知。當地嘅工作嘅氣氛呢係有點壓抑嘅，大家都喺度搏，喺度努力同埋結果，但係未必成正比噶。其實係噶。咁內地嘅年輕人面臨無奈同埋高度嘅內卷困境啦，驚俾人炒啊嘛，又佢哋驚俾人炒啊。係啊，佢哋會成日拎嗰啲人工出嚟講噶，佢哋冇乜所謂，佢唔同我哋香港呢，唔會講人工噶嘛，但係佢哋成日拎出嚟講噶，話喺把口度噶，咁亦都反映呢啲係一個競爭環境中呢，咁嗰個收入地位就變得更加直觀嘅衡量表啦。咁有唔少熟悉內地嘅網民都話好認同啦，留言就話啦，內地嗰啲呢都係被壓榨噶，亦都有網民話兩地嘅差異就係香港下線高上線低啊。其實咁講啦，其實內地嗰啲 tech 公司呢，你肯捱嘅話呢，係真係揾到錢嘅。係啊，前幾日先見到啫嘛，騰訊有個職員分享嗰個 bonus 300幾萬，跟住俾人炒咗。你諗下，佢哋做到咁高，即係300幾萬一年啊，人仔，其實已經係中產退休噶啦，可以。你諗下，即係你肯捱嘅話呢，喺啲大公司做啦，係揾到錢嘅，真係揾到錢嘅。你諗下，一年都300幾萬花紅啦，你諗下。咁當然呢啲唔係好多個啦，但係如果你入到呢啲大公司做呢，你肯搏嘅話呢，其實你生活都無憂。係啊，揾到錢噶，揾唔少噶，一年都分300幾萬花紅，你諗下佢人工有幾多？你諗下，係嘛？咁當然啦，嗱呢啲就高層啲啦，嗱基層啲嗰啲咪俾人壓榨咯，基層嗰啲俾人壓榨，俾人哋無限開工咯，你都見到噶啦，夜媽媽行過科學園嗰啲開晒燈嘅，仲搏緊命嘅喺度。係啊，我印象佢哋都揾到2萬幾蚊一個月噶人民幣喎。係啊，嗰啲可能啲 programmer 嗰啲啦，我估係，但係就嗰啲佢哋唔知叫咩啊，12/24，我都唔識啊。總之係翻10幾粒鐘噶啦嚇，翻咗6日咁樣噶嘛，定7×24？我唔知啊，唔係7×24做 gym 啫。係啊，即係佢哋好癲噶，壓榨噶，即係你升到上去咪神仙，你升唔到就俾人壓榨，即係冇生活噶，真係冇嘅內卷咯。係啊，你做到上去嘅，你咪300幾萬年薪咯，但係呢啲就真係唔會話好多個咯。但係肯捱都有機會嘅。呢啲係局限於深圳啊，我其他地方就唔敢講啦嚇。深圳啫，你而家個人。咁啊，最後睇下而家啲樓點賣啦。咁耐都冇睇過樓價啦。香港而家啲樓點咧？嗱，咁啊元朗就有個盤啦，超額認購71倍，118伙單位咧，折實呢個售價啦400萬到啦。咁啊，4球嘢買到幾大啊？面積介乎290至413呎，哇，細房。咁啊，最平嗰個單位4球嘢咧，一房咧就290呎啦，300呎啦。喂，呢個價錢啊，我不如翻大陸住新地唔係新世界嗰個啦，200零萬都成700幾呎啦，係嘛？200中啫嘛，前幾日講嘅我哋200中700幾呎龍崗啊嘛，係咪？我點解喂？差唔多唔好話平一半，差唔多平咗40%，700幾呎喎，係咯。做乜要喺香港屈400萬400萬得個290呎咋？唔好意思，290呎咋？咪咯，有咩意思啫？一房你都踎到元朗啦，你睇下你邊度翻工啦。而家都好多人兩地一齊雙城生活噶啦，深圳北站啊、福田嗰啲，咁你不如翻上去住算啦，係咪啊？我寧願嘥個零鐘翻落嚟，都唔想喺香港買啲咁嘅價錢啦，係咪啊？喂，借少百幾萬喎，呢度400萬290呎，上邊250萬到有成700幾呎喎，大佬大1倍喎，
平40%咯，差唔多一半喎，係嘛？我寧願每日嘥個幾鐘搭車啦，講真，即係來回可能3-4個鐘，我寧願咁樣仲好過喺香港捱啊，係咪？係啦，咁你睇翻啲相咧，唉，都係嗰啲間隔噶啦，即係細到唔限咁樣夾硬谷啲嘢落去咁樣咯，唉，真係講真啦，嗱，傾下閒偈啦，我哋咁耐冇傾下閒偈，向北望噶啦，大家唔好再喺度發夢啦，真係向北望啦，政府都建議我哋啦，翻大灣區發展噶啦，你唔好成日即係個眼球淨係放喺香港啦嚇，你向北望啦，好多機遇啊！唔好話嗱，唔好講話揾食啊！你講識女仔都好啦。而家深圳啲女仔質素好高噶，係啊，佢哋啲意識啊，各樣嘢文化化妝啊、打扮咧，一定好過香港女仔噶。係啊，真係好好，其實真係高咗好多班啊！已經係啊，即係你唔好攞香港最頂流嗰啲網紅嚟比啦，佢哋嗰啲化妝嗰樣嘢咧，已經係成熟咗好多噶啦，同埋佢哋嘅思考思維咧。即係你哋唔好成日覺得佢哋好似好 outdate 先得㗎，咁所以就係咯，即係佢哋而家文化係都好前嘅，我覺得你問我就，始終你香港女仔咧冇嗰份小鳥依人嘅感覺，我唔識講，太實幹實在啦。其實咁樣咧，你問我咧，其實就唔係好得男人心咯。你問我就只係一個 partner 咯。生活上嘅 partner 咯，大家為生活而生活咯，就唔係冇咗嗰份小鳥依人嘅感覺，因為真係冇乜嘅。你留意下，唔吸引噶，你唔係型嘅，講真，你男人係想保護女人噶嘛，但係啲女人咁 man 咧，其實真係唔型得嚟。其實我覺得少咗份接觸已經係太 strong 嘅女人真係唔吸引咯。我只能夠講，你係男人，你明我講乜嘅？係啊，就算佢係演出嚟嘅弱質纖纖咧。都係需要嘅，我覺得，因為男人係中意被依賴噶嘛，大家明噶啦，唉，男人你呢啲明噶啦，所以我覺得香港女仔係，你問我拍過幾個咧，都係太過現實咯，唔係你睇下你點睇？如果你係一個好弱雞嘅女人湯圓嘅，你一個女人型嗰啲弱雞嘅，咪啱你咯。但係如果我哋有啲大男人嘅性格喺裏邊咧，其實因為始終我哋係獵人啊嘛，嚇，即係中意啲比較弱勢啲嘅女人。想保護佢噶嘛？即係如果你以前都即係以前我都有啲同事有啲女仔咧係演出嚟係弱質纖纖噶，嗰啲咪正咯，咪好多男人咁中意。係啊，真係噶，嗰條女白白淨，頭髮長長，斯斯文文咁樣，成日都講嘢溫溫柔柔啊，弱質纖纖咁樣，幾多男人中意啊？真係啊，就係咁咯。係啊，香港女仔就比較少呢個特質咯。唔係話即係覺得你要演都要演出嚟咯，因為男人真係中意啲比較弱。比較小鳥依人嘅感覺嘅，係啊，好啦，鼻塞啊，俾個 like 啊，再傾啊，聽日見，拜拜。